喂，新正頭未到15啊，拜個尾年啦，恭喜發財，恭祝大家喜上加喜啦，加喜雙喜啊嘛，今日咁啊，卒之都領嘢啦，又未至於叫做有我哋香港嘅影后做啊嘛，咁一定要睇啦。佢都叫影后嚟㗎，唔係叫人哋，真係攞咗咁大佬啊！個個都影后而家啊！喂，其實呢套戲咧我就未睇過 trailer 嘅，咁啊直接我都冇睇啦。我原本都冇乜期望嘅，但係講到好似好勁咁，但係我覺得唔差咯。佢好有啲嘢睇，即係講有啲嘢睇。冇我預期中咁好睇嘅呢套戲。咁但係呢兩個男女主角咧鋸嘅。余香凝我睇翻咧，其實呢套戲就係之前拍㗎嘛。佢嗰陣時就係話，其實佢啱啱生完仔之後拍，係咯，咁好可惜啊。咁但係亦都因為呢個經歷咧，咁啊令佢揣摩呢個角色更加容易啊，可能更加立體，更加好。我睇套戲有個感覺咧，就係好似我同余香凝結婚咁咯。哦，咁都幾抵喎你。係啊。喂，因為佢全程好多愣晒膊咧，你咁如果你睇同班同學，你咪大鑊？點解？我感覺好似同廖子妤砌過，咪 AV 所以咪咁做咯，個效果就係咁。哦，第一啦，佢真係拍到余香凝好靚啦，係啊，同埋成個過程好詳細喎，你好似跟住余香凝嘅結婚咁嘅喎，真係係咪先？斟茶嗰啲係咪先做足嘅喎，真係。雖然係有少少悶嘅，但係其實佢係都有意思，或者係佢叫做去爆發或者去觸動去觀眾嗰part 咧，其實都有力嘅，係啦，有力嘅。即係我自己好欣賞阿劉冠廷，即係由以前睇佢嗰個咩鬼咩陽光普照開始，哇！佢直情點講啊？即係好似頭先你話齋，一個角色冇咩，一個普通人係其實冇乜特徵，冇咩好難做，係好難演。我係感受到 heavy， 即係感受到佢嗰種壓力啊，面對住好多樣嘢埋嚟嗰種壓力，佢表現到出嚟。佢 EQ 算好好㗎，佢嗰刻先爆我。如果係我就好早就爆㗎啦，其實。因為個古仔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講一對夫婦結婚啦。咁啊，礙於嗰個男仔係喺一個單親家庭啦，老豆老母啊分開咗，佢又要瞞住個老豆同老母，就唔俾大家知道，走兩場喺同一間酒店，即係發展好多叫做要隱瞞啊，有好多危機要處理啊，咁一啲好蝦碌嘅劇情咁樣。冇錯，但係佢嘅取態咧就唔係商業片，係咩？所以就冇咁刺激嘅喺呢一方面。即係講其實嗰個男主角屋企呢個壓力令佢壓抑咗好耐啲嘢咯，係啊，然後崩潰到去到，終於揾到要揾嘅嘢，係，即係先唔講其他先，就講啊男主角去到最後，佢同阿余香凝講，其實原來去到最後，我哋自己開心就夠啦咁樣。咁喺我哋現場咧都有對咁嘅人睇緊嗰陣時。喺我哋同一行嘅最問邊開頭嗰度就有兩個咁嘅人，我諗大致上係60至70幾歲呢個年齡層啦，佢都係自己開心就得㗎啦，中意好似喺屋企咁㗎，喺度不斷傾偈啦，講嘢啦，哎呀佢好慘啊，係啊，突然間睇下又話，喂其實個小朋友幾好喎，幾靚仔喎。漆黑嘅一片環境裏面，一路都有阿婆聲音導航，係嘛？幾好嘅，其實嗰張戲飛直啊！原來睇戲可以咁 free 嘅啊！即係咧呢啲戲咧，我哋首先想了解下導演點解要做到咁嘅戲。哦，點解咧？咁我派咗個特派記者去問嘅，而我哋嘅特派記者就叫維基百科。阿維基，你問成點咧？嗱，咁啊維基就話，即係話佢嗰個靈感啊，係源自於對婚禮文化嘅觀察啊，認為咧婚禮不僅係一項嘅儀式啊，亦都象徵住好多個家庭之間嘅互動同碰撞嘅。嗱，好老實，你當我個人膚淺啊？唔係不嬲都係咁嘅咩？咁係想叫做俾大家再深入了解當中嘅一啲嘢咁樣咯。亦都佢就話咧，亦都希望透過呢套戲嗰啲情節咧，引導呢啲觀眾去思考成家嘅意義。佢做到㗎，老實講。我覺得咧，帶多一樣嘢就係其實，即係個婚禮其實你係為人哋搞啦，定係為咗人哋俾人哋睇咧？一直以嚟都係咁講啦，紅事白事都係為咗好似為咗其他人做，同埋好似做 show 咯，即係啲儀式啊嗰樣嘢。一味都有攰字，係啊，即係為搞而搞，好多嘢為搞而搞咯，都係。尤其是呢個古仔發生喺一個佢老豆係一個傳統家庭嘅時候咧，好多嘢好執着到，譬如佢想，因為佢自己係一個大廚啦，阿劉冠廷。佢有一味餸對佢嚟講好有意思嘅，咁個墨魚麵啦，其實唔怕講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佢喺個餐單度加呢個時候咧，佢老豆都會否決呢件事，因為覺得喂你食到成口污糟邋遢咁點得㗎？亦都係話喂我哋之前傾冇㗎噃，咁就唔可以變嘅，就係咁死板嘅一個父系嗰邊。
佢母系嗰邊咧就變態少少。佢老母喺嗰邊，佢老母系嗰邊咧，佢嗰個老母系咧係會突破少少嘅，因為文化程度啊，或者佢哋嘅經歷咧鬆啲，因為都老啦，其實係嘛，應該都好多經歷啦，係咪先？咁佢母系嗰邊咧，直情會喺一個我哋應該叫做而家香港係婚姻註冊處咁嘅地方啦。係佢反而會將嗰個儀式敬茶啊，成嗰個儀式擺咗喺嗰度照搞嘅。頭先咧都有網上睇有少少講話，有啲網民話睇完之後係一個恐怖片係嘛？咁其實係嘅，即係嚇到我唔想結婚嘅，即係好 heavy 啊！你睇到劉冠廷，即係佢描寫得呢兩公婆嗰個承受嗰種壓力啊，去到壓力爆煲之前咧，直情兩個人有分歧咧已經。係嗰對新人已經大家會鬧交啊！因為我幾中意入邊佢有個對白嘅，佢又話個男仔啦，奸你娘啊！唔係呢句，唔係呢句，唔係佢差唔多，叫忍耐一下，忍耐係啊，你忍耐一下嘛，奸你娘嘅雞掰咁樣，唔係即係佢叫佢忍一忍啦，就係完啦，咁樣都係嗰啲啦。咁啊，余香凝聽到呢句有嬲嘅，係，因為覺得忍咩啊？係咯，同我結婚你都唔開心，你唔開心係咪先？即係你唔係投入咁呢個婚禮啊？係。你係因為當時佢未完全了解或者諒解個丈夫，即係覺得喂，做完就得㗎啦，咁樣即係嗰種正常係嘅，正常都係，係都做完啦。但係佢就覺得佢唔夠投入啊嘛，都係死罪咯，係咯，齋做唔投入，或者調翻轉都係啦，屌你都鳩叫嘅，假嘅呢啲戲嚟㗎嘛。我想講下導演咧，其實有個位都係取材於真人真事嘅。你知而家好興真人真事，呢套咧其實捋捋嘅，捋捋係。我而家捋捋佢個真人真事係點？我而家喺面前錄就唔係太好。因為咧就講咧，其實佢細個時候咧，導演搭飛機嘅時候咧，咁個空姐咧就送咗盒點心俾佢，甚至乎喺點心盒咧仲有留低咗自己嘅樣同埋留低咗電話咁樣嘅。咁所以佢又好開心，將呢樣嘢就擺咗落去。咁而個主角喺嗰陣時，因為佢俾阿媽抌低咗，要佢自己搭飛機，就俾日本妹空姐，日本空姐就俾咗個墨魚麵佢，咁佢就好開心，同埋佢覺得你飯食入墨魚麵咧，食到成嘴黑掹掹咧，引佢笑咧，咁就令佢好開心。呢件事就日本妹要吉乾你飯，我而家諗睇啲嘢，黐線，做咩要吉乾啊？都幾開心嘅。係啦，咁呢件事就對佢往後有影響咯。成個嘢會貫穿咯，之後呢件事講埋啊個尾可以講啦，都含係啦，佢話含開㗎我哋而家，因為個尾咧亦都包翻咧，就係話佢哋臨尾化解咗嗰啲叫恩怨嘅時候咧，佢哋就係成食到成嘴都墨魚麵，然後就黑掹掹咁樣嚟，冚家黑點笑啊，咁樣嚟影合照嘅，拍相啊，拍相，拍照啊，拍照啊，影相啊，影相啊。咁就我嚟包翻尾咯，係加上佢哋相識，亦都係因為墨魚麵而相識嘅，冇錯。同埋佢嘅職業係大廚，所有嘢係關事噶嘛。創作劇本就係要有呢個心思咯，即係你睇得開心，人睇得開心，呢樣叫首尾呼應嘛。係啊，你要做到呢樣嘢先得。係呢個係一個手法嗱，同埋咧，你講起手法咧，唔係你講，我啱啱講，即係手法嚟講咧，主角劉冠廷咧，佢就會見到一個細路仔喺間酒店度走嚟走去，嗰個其實係佢自己嚟，然後就突破時空咁樣，係啦，咁就帶領觀眾去翻當時佢細路仔一啲回憶，究竟佢係佢阿媽對佢點樣，甚至乎佢有一場係奇幻式添，佢嗰場就唔講啦，咁樣講出嚟又好似好商業喎，其實咁其實就唔係好商業，呢套嘢直情唔商業添啊，呢套其實都唔商業，呢個導演坦白講唔會拍商業片嘅應該，節奏都非常慢嘅，其實悶悶地嘅，因為佢講嘅嘢好長，婚禮嘅開始起點，直到去到個完結，成部戲就係講呢樣嘢嘅。其實呢套戲咧，我睇嘅時候咧就有啲熟悉感嘅。港產片曾經有兩部啦，我突然間我睇嘅時候，邊兩部閃起就同呢套戲有少少類似。咁當然唔係完全啦嚇，一套就係最佳損友係嘛？如果冇記錯，劉德華有一場戲就係要招呼兩個女朋友喺一間戲院度 A 院 B 院咁樣去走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套咧就係阿劉青雲嗰套《終身大事》，但係嗰部戲嘅分別就係佢係同時間一邊搞白事同紅事兩邊周圍走嘅。
但係嘅時候就諗起呢兩部戲，仲勁喎人哋紅白係啊一齊。我唔知係咪當時佢受嗰套西片咧咩90幾個婚禮一個葬禮嗰度咧，所以啟發佢哋啦。我唔知係咪，我冇考究過。咁我哋不如講下，即係如果譬如雙喜係香港人拍嘅賀歲，咁係會點處理咧？我相信就會處理到好似頭先我講嗰兩部，即係會刺激啲啦，節奏快啲，節奏快，多啲嘢發生喺個係啦，婚禮奇幻啲嘅，亦都會有涉合，一定會有黑社會啊，冇得走入嚟，基本嘢啦，係咪先？會唔會有人亂咁食蟹肉伊麵唔找數啊？嗰啲或者一定要講下啲人情啊，俾到少啊，賭錢啊，ending 咧一定要有場大龍鳳搞下，例如有個劫匪啊，有兩班賊啊，咁呢啲咧走入去，跟住結果就要擺平呢單事嘅時候咧，咁啊兩家人咧就和好咗啦，又或者誤打誤撞喺呢個婚禮裏邊破咗一單大案，係破咗單大案，可能其中一個係差佬嚟嘅，係其中一個差佬嚟嘅，咁啊順便去破埋案，係啊，或者親家一個係黑社會，一家警察同黑社會結婚，係 OK 喎又，臥底會唔會有臥底咧？其實會㗎，香港就會加個臥底，或者全部都係臥底，係 OK 喎呢個寫得㗎咯，所以香港電影業未死咯，又係呢啲，香港拍就係會係呢啲咯，即係其實呢部戲咧喺演員方面咧，其實啲卡士都幾勁嘅。咁啊，田啟文咧？田啟文咧，嗱老實講，係屬於咩派啊？佢係峨眉派嘅劍法，唔係我自己覺得佢係咪演得好咧？唔係咯，麻麻地，我真係覺得。即係如果你對比佢自己演藝生涯咧，我最深刻嘅佢都係演弱智人士，係一啲譬如弱智啊、黐線佬啊，或者有缺陷嗰啲咧，你容易演啊，你容易模仿。但係佢真係。咁但係咧，喂，譬如而家你做一個純粹係一個阿爸咁樣啦，你乜都冇，就係普通人。就好難演嘅，你要演得好。但係佢做到一樣嘢嘅份內事，就係瞪住個喜劇，佢有喜感嘅，少少咯，輕微瞪住呢啲位嘅，因為佢唔可以做到好好笑噶嘛呢種戲，勉強做到個角色就冇乜演技可言，我覺得係㗎。即係我自己睇呢套戲，其中一個得着就係原來台灣人結婚係同香港都好唔同嘅，其實。即係喺套戲度咧所講就係話南部用米西，北部用黑遮嘅，咁啊拗死啦，一個就話要咁，一個話要咁，到最後不如用紅遮啦咁樣。然後阿田啟文咪喺出邊傾偈嘅同人哋，咁梗係用紅色㗎，唔係紅色唔通用黑色咩咁樣？咁啊田啟文嗰個我覺得幾得意咯，話少少黑色幽默啦，梗係用紅色啦，唔通黑色咩咁樣？咁其實反映到個文化差異，因為黑色咧香港係喪禮嚟㗎嘛，如果係咁樣，香港你係紅色㗎啦。咁有咩意義咧？可能我一陣間自己揾下。咁呢套戲仲有睇到啲咩咧？就係佢利用咗圓山大飯店嗰個結構，嗰條秘道咧，以前俾人即係防空洞唔知總統要走佬嗰條上滑梯，係啊，就利用咗入去，俾阿劉冠廷去演嗰個外與內都想逃亡嗰件事啊。然後就利用咗嗰條梯，咁其實呢啲融合得幾好。係啊，嗰度啊，我唔知佢係咪專登啦，但係我睇到幾好。咁應該係專登嘅，呢個係專登嘅。我其實幾欣賞佢臨尾個 ending 嘅，有一個位，即係搭住嘅時候，係。咁跟住突然間個老豆經過，咁佢阿媽見到佢，咁佢行埋去喎。正常你諗住，正常應該一齊影啦。唔係喎，走步。一人講一句就走咗，係咯，呢啲係幾特別嘅反高潮。而講完呢句之後咧，連嗰張大合照都冇影啊，變咗兩個人影嘅，最後都係。但係 OK 喎，嗰件事直情唔係。如果你太過順理成章咧，又好唔真實。妥協咗你咁樣搞啫，但係我都係唔會 join 你嗰邊嘅。係。因為佢哋嗰筆數冇清到㗎嘛，始終嗰兩個老嘢，即係幾符合嗰個人嘅性格。係，即係如果香港片咧就一定要求係啦，大團圓嘅編劇未必咁寫嘅，會俾人要求咯。喂，你賀歲嚟㗎，賀歲一定會咁。喂，你大團圓笑，大家一齊喺度耶啊！臨尾仲要耶，臨尾仲要耶，舉杯係啦，跟住 freeze 咗畫面，係啊，一個 crane shot，大家一齊向住嗰度舉杯耶，新年快樂咁啊，恭喜發財咁樣啊嘛，咁咪死㗎，所以香港電影死咯。喂，其實咧，嗱呢套戲好似話你領略到另一啲意味喎，我就可能自己代入咗啦，即係順德歌情失嫂意呢種個感覺，俾我好似而家香港或者香港電影界就得邊個啊大佬？係就好似俾人夾死，所以阿主席咪講嗰番説話咯，就係就我見我講咩都總會有人唔高興嘅，其實係同呢個一樣㗎。係啊，咁所以咪講咗嗰句咁嘅嘢。即係呢個就係我睇嘅時候其中一種無奈嚇。譬如而家香港片，你當啊，你拍部戲，
有個台灣演員你好驚喎，你唔知佢係咪咩台獨分子，然後套戲俾人 ban 咗啊？我拍戲啫，我唔使查人家宅噶嘛。咁唯一做法就係咩？咪唔好用咯。但我諗到喎，不如咁啦，嗱，我哋搞翻部戲，台灣戲，男主角黃秋生，女主角就范冰冰，咁呢套戲應該掂喎，呢個卡士掂，輿論上好掂啊，爆啊喺度，爆，你張回鄉卡都爆啊！嗱，阿導演咧許成傑啊，就喺2020年推出《孤味》之後咧，佢話收到好多邀約，多數都仍然希望佢延續家庭嘅題材。嗱，好老實嘅，我個人好膚淺嘅。當日我睇《孤味》咧係瞓咗，因為本身我已經好攰啦。你喺戲院睇定？我唔喺戲院睇，咁啊梗係瞓啦。你戲院睇冇咁易瞓。跟住戲院睇更加瞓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有個阿嬸喺度同你講嘢，你咁啊，有聲音你唔會瞓得着嘅喎。啊，呢個阿嬸咧又選角幾好喎，哈哈哈！跟住個男人又同佢傾偈喎，啊好正，個男人又唔制止佢嘅喎，我兩個好似喺屋企咁喎，咁幾好啊，係咪先？我要睇你直嗱，所以點解要戲院睇咧？係嘛？咁你就唔會瞓着咯。咁啊，咁啊有咩中意大家一齊傾？但係好難遇到個咁嘅咁親民嘅觀眾。咁你想遇嘅咪問我個電話咯，大家交流下咯。太親民啦又，係咪先？得閒一齊約去睇。唔係，我哋始終都有隔膜，我哋年紀上有隔膜。我覺得係因為人哋老公喺度啫，因為佢未必係佢老公，你點知佢係佢老公？你見到佢有捽碟冇啊？係咪先？咁你就唔使驚啦，係咪先？好似呢套戲咁咧，即係話要講到嗰啲咩兩代人啊，咩啲長輩嗰啲咧，我一睇呢套戲嘅時候，咪就係靠佢兩個咯。我哋兩代人，我睇到長輩同我哋而家呢一代啊睇嘢係唔同嘅，咁所以話直情係兩條平行線一齊行啊！頭先好乸勁啊，真係。其實網絡上咧，依部戲即係啲人談論都唔多，其實係咩？所以咧，亦都我都想講下咧，個排片咧又唔係好多。我話你講排片又想講啲嘢喎。係咪？因為你知啦，我哋揾呢場戲都辛苦㗎，唔係咁易揾㗎，大佬。都係，係咪先？人哋都冇投訴啊，係嘛？係咯。我就係想講，其實人哋都冇話要爭第三、第四啊。點解你唔俾啲場佢啫？係咪先？呢個商業社會就真係其實係睇你有冇票房咯。你有咪多場咯，冇咪 cut 場咯，好簡單嘅啫嘛。我哋都應該差唔多。其實差唔多啦，但係嚟緊仲會睇啲咩戲咧？你估？有咩戲睇咩戲啦？如果唔係真係冇片出嘅。咁有啲觀眾都話：喂，不如講舊片啦。咁我哋會考慮下嘅呢個，同埋係咯，唔知啊，都冇乜人聽，成日都，嗱，即係為咗你哋嘅啫，我哋都冇人聽嘅，就係為咗你哋嘅啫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夜啦，都越講越攰啊。咁中意嘅就中意咯，唔中意嘅就唔中意咯。subscribe 咯，留言咯，咩嗰啲咩 CLS 咯，仲有啲咩啊？恭喜埋你發財啦！仲想我哋咩？身體健康啊！最緊要雙喜中金多寶，然後可以去幫襯夜王。黐線啊！夜王唔使啦，夠噶啦，票房而家夠啦。夜王間夜總會啫，我講。咁冇咩，我哋翻出去先啦。大叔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